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小新先生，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就係一個新嘅品牌啊 ，Action World 推出嘅一個1:12嘅 Action Figure 系列。嗱，咁見到咧台面上面都有3盒嘅東西啊，我哋睇下乜嘢嚟嘅先咯。好，嗱，咁紅色盒一盒咧，見到個編號咧就係一個 ACA001嘅。嗱，咁係邊個嚟嘅咧？我哋望一望先啦。嗱，就係鐵拳蕩子入邊嘅一個紫吹像嘅一個 figure 啦。嗱，而家紅色盒呢個咧就係放蕩嘅版本啊，即係咧就係着住一套便服啊。咁我已經見到佢都好似還原翻啦漫畫入邊嗰個造型喎。睇到好似好靚仔咁樣樣啊！好啦，咁到藍色盒一盒啦，咁藍色盒呢個咧就已經睇到 ACA002嘅，嗱就係一個拳手嘅版本嚟嘅，經典嘅擂台上面嘅造型啊，位見到啦，咁有啲拳套啊，同埋咧嗰啲戰鬥嘅裝束啊，睇落去好似幾過癮啦。咁另外啦噃，嗱見到中間一個係乜嘢嚟嘅咧？咁見到寫住呢個力石切之墓，嗱呢個咧就係限量版嚟嘅，咁就係咧將呢個 A 同埋 B 咧，即係兩盒都買晒嚟講咧，咁就有埋呢一個嘅限量版嘅墓碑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啊，即係開晒出嚟同大家玩下先。好啦，咁鏡頭一轉咧開箱啦，咁啊見到眼前嘅一個 Action World 嘅第一隻嘅 figure， 冇錯就係呢個鐵拳蕩子嘅紫吹像啦。好啦，嗱咁去到啦，頭先都講過啦，今次咧我就係訂咗呢個限量版啦。嗱咁就包含咗咧頭先講嘅一個放蕩版啦，同埋拳手版嘅內容啊，兩個都俾晒我。咁加埋咧就係一個力石切之墓啊，有埋個墳墓俾我哋。嗱咁我可以做到啦少少嘅場景出嚟嘅。假如咧你同我都中意呢個鐵拳蕩子個經典嘅漫畫嘛，好啦，咁首先我哋睇下呢個 A 嘅版本啦，即係個編號001嘅一個放蕩版啦噃。好嗱，咁呢個 figure 咧就見到啦，嗱佢除咗一個主體嘅造型之外咧，咁就有雙嘅頭雕嘅。好，咁首先睇睇第一個咯。好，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啦開眼嘅頭雕啦。嗱，因為咧經典嘅紫吹像咧，當時嗰啲70年代嘅漫畫咧，咁就好興咧嗰啲髮型咧就超強勁嘅啦。嗱喺現實中咧應該都幾難做到呢一種嘅髮型啊，就算山下智久啦，都應該未必可以搞得掂，係咪？好嗱，咁所以咧到而家咧就係一個叫角色還原翻啦，佢一個漫畫嘅造型。嗱咁個頭雕咧，其實睇落去咧都叫做 OK， 可以接受啊，一眼就認得出佢係邊個啦嘛。咁另外咧就係講緊嘅佢一套衫褲嗰個衣裝啦。嗱，衫褲嗰度咧，以我所知咧就係一個 Bell Shop 咧去一個經理去處理嘅。咁所以咧佢就係睇落去咧啲衫褲咧其實都幾纖薄下之餘咧，亦都唔會影響嗰個活動嘅能力啊。嗱，例如我哋而家咧將嗰隻 figure 啦，嗰隻手踭啦，可以喐動到上呢一度啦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係咧，如果我哋模仿翻咧佢要打拳嘅時候咧，咁就要喐動下啦，嗰啲腳啊、手啊、腰啊，喂，全部都係絕對冇問題嘅。你就算着住而家一件咁嘅長褸啊、長褲啊，咁同埋咧入邊咧紅色一個咧就係一個短袖冇袖嘅 T 嚟嘅。嗱，咁個冇袖嘅 T 咧就係方便我哋可以增強翻啦嗰個活動嘅能力啦。咁所以咧佢亦都會俾多咗一件啦紅色嘅長袖 T 俾我哋替換嘅。即係假如我哋而家想除咗佢件大衣嚟講啊，咁絕對冇問題嘅，唔會影響到嘅。好，因為個頭雕就係一個開眼嘅正常嘅頭雕。好，咁另外咧亦都俾多咗一個啦，我哋合埋眼嘅閉眼頭雕我哋嘅。嗱，咁就有呢個雙頭雕啦，睇落去咧都可以隨心將自己啊心愛嘅 figure 啦做啲乜嘢嘅動作啊情形啊，都可以用翻相應嘅頭雕啦嘛。好啦，咁除咗雙頭雕之外咧，我哋繼續講埋啲衫褲先啦。嗱，咁啊頭先講過啦，嗱呢一件嘅大衣咧，其實咧都幾薄下，薄得嚟咧，咁仲要咧唔影響嗰個 figure 嘅活動能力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啦，嗱佢一個長衣啦，咁就一條咧少少吊腳嘅一個褲。嗱咁啊襯翻晒嘅，咁另外咧仲有一對咧啡色嘅襪喺入邊啦。我最中意咧就係睇啲 figure 咧有冇着襪嘅，唔知點解有個襪控啊。嗱咁呢個深啡色嘅襪，咁加埋呢一對咧就係啡啡地嘅一對皮鞋嚟嘅。好嗱，咁 figure 咧睇落去咧都幾 OK 係咪先？好啦，咁除咗呢啲之外咧，咁仲有啲咩背景咧？想講埋呢一個先嘅。嗱咁就係咧佢有頂經典嘅帽啊。嗱咁嗰頂帽咧亦都有一個膠件啦，當然就可以咧俾你放上去，咁就咧俾佢笠翻落去個頂帽嗰度啦。喂，笠翻落個頭嗰度啦，你睇落去係咪幾靚咧？嗱，呢啲咧真係60-70年代嘅經典嘅造型嚟啊，非常之復古 feel 啊！咁有時咧都好想咧啲廠家咧，即係可能開發多啲啦，經典嘅日漫嘅題材，即係唔好有時啲最新嗰啲，係想要啲好經典嗰啲，例如金田一咧。喂，有冇大家即係有冇興趣啊？如果出金田一嚟講，呢個我真係好想要啊！有埋呢個美雪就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講翻呢隻 figure 先啦噃。好啦，咁 figure 嗰度咧，除咗頭先講嘅就有頂帽啦。
一個係膠件嘅帽嚟嘅。嗱，咁嗰頂帽咧亦都噴咗啲陰影嘅黑上去嗰啲紋嗰度，咁啊做翻啲層次出嚟嘅感覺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係一個拳手嘅袋啊，係啦，咁就有條繩啦，已經索住咗嘅一個拳手嘅袋。咁入邊咧充咗啲海綿啊，咁啊比較咧脹即係脹啲嘅，咁就有啲彈性添，係咪得閒可以捏下佢都幾好玩喎。好，一個嘅拳手嘅袋。好啦，咁另外咧頭先講過咧，就俾埋一件啦紅色嘅長袖衫俾我哋啦。咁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幫隻 figure 啦替換啦。即係如果想除咗件外套嚟講，即係着翻件長袖衫俾佢。不過咧，我就因為懶嘅關係，應該都好少機會俾佢着噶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 figure 咧手上邊咧而家就係拳頭嘅一對嚟嘅。咁今次嘅素體咧嘅顏色咧都偏比較白啲嘅，咁就係可能襯翻啦嗰啲漫畫嘅角色設定啦，即係唔會話太過象真嘅肌膚嘅顏色。咁但係素體上面表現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，咁另外咧，除咗拳頭之外咧，亦都有慈物嘅手型一對啊，俾你我嚟揸嘢用啦。咁可能揸住個袋啊，又或者應該有啲乜嘢配件咧，俾佢揸住咧都可以絕對冇問題嘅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係一對啦，比較放鬆少少嘅手型啊，一對放鬆啲嘅手型。咁另外咧就係最後一對嘅手型啦。嗱，咁就係咧一對嘅平手嚟嘅，一對嘅平手係啦。嗱，咁就可以咧襯翻個角色需要使用啦，喺適當嘅場合啦或者時候啦，咁用翻啲相對嘅手型。好啦，咁除咗呢個叫做A 嘅呢個放蕩版本之外咧，即係001編號啊，咁就好啦。去到第二個啦，拳手版咯喎。嗱，拳手版咧感覺上咧好似咧就會再正啲係咪？因為咧就可以喺擂台上面咧決一生死鬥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睇睇先啦噃。嗱，而家咧 figure 呢個咧亦都係一個開眼嘅頭雕啦，即係正常頭啦，同頭先嘅頭雕咧應該就係一樣嘅，你望一望先。OK， 係啦，冇錯啦，絕對係一樣嘅頭雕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兩個頭雕咧都係共用啊，幾個頭雕都好啦。咁另外咧，除咗呢個之後咧，就見到一條毛巾喺度，有條白色嘅毛巾。咁啊，毛巾上邊咧就應該有呢個鐵線喺度嘅。咁所以就係俾你屈曲下，可以做翻啲啦，你自己想要嘅嗰個動感啲嘅造型又得。係啦，咁另外我哋掹走嗰條毛巾先都好喎。係啦，咁啊睇睇個素體啦，直接可以見到啦。嗱，呢個素體上面咧一個全新開發嘅素體嚟嘅，根據廠方話俾我聽。嗱，咁所以咧佢就會之後咧會繼續沿用落去佢其他嘅開發中嘅角色嗰度。嗱，咁所以咧就呢一個素體咧應該會盡量啦，可能會不斷咁樣暫時嚟講啦，咁我會繼續去使用嘅。嗱，咁暫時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嗰啲可動其實絕對冇問題噶。基本上嗱，我哋要一個拳手咧應該有嘅嗰啲動作咧，絕對可以應付得到嘅。係啦，好，咁就當然啦。嗱，扭動呢個擺 pose 咧，絕對唔係小新先生嘅強項嚟嘅，咁所以咧留待俾你哋啊，可以做得更加多嘅嗰啲動作，影翻啲靚相出嚟 send 俾大家睇下啦噃。好啦，咁除咗呢個之後咧，咁而家咧佢又因為冇着衫呢個打大赤膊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佢啲重點項目咧就變咗喺佢嗰啲裝備嗰度。嗱，講緊嘅就係咧佢一個咧拳套。嗱，一個咧就係比較酒紅色啲嘅一對嘅拳套啦，咁另外咧就係着住一條咧短褲仔嘅一條藍色嘅波褲啊，有個 J 字喺度啊，係啦，唔好 J 錯佢。咁另外咧就一對咧拳手嘅波鞋嚟嘅，紅色嘅波鞋。嗱，咁根據廠商嘅表示咧，其實咧佢就有紅色或者黑色咁樣隨機發貨嘅。咁睇下你會抽中咗紅色啦，定還是黑色啦噃？咁我個人感覺上咧，因為未見過黑色嘅關係咧，咁所以我覺得依紅色暫時講睇落都幾搶眼嘅。係啦，冇錯，玩玩具有時覺得，咦，睇下個心水啦，用啲紅色好啊定係黑色好咧，都好因人而異噶嘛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係有啲乜嘢嘅咧，咁就應該大致上都冇，應該就冇着襪嘅，睇落去就好啦。係啦，呢一隻 figure 咧就係冇着襪嘅，好俾翻條毛巾佢攬住先。好啦，咁頭雕頭先講過啦，都係同頭先嘅一樣，都係一個開眼嘅頭雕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訂呢個002編號或者呢個 BA 啊，咁就係一個預訂嘅特點嘅，佢就會多咗一個咧受傷嘅頭雕啊！哇，一個受傷頭係啦，嗱，咁呢個受傷頭咧就見到佢咧會多咗啲血痕啦。跟住一隻眼咧就合埋咗啦，跟住擘大咗個口啦，同埋有少少嘅血跡喺度嘅。嗱，咁就呢一個咧就好似悲慘啲，係咪好似好痛咁樣一個受傷嘅頭雕，就係預訂嘅先會有嘅預訂特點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有啲替換嘅手型啦。嗱，咁而家 figure 手上面頭先都講過啦，佢而家就係拳套嘅一對嚟嘅，咁所以咧佢就會有一啲咧。有啲繃帶嘅手型啊，
嗱，想講咧摸上手咧嗰啲繃帶嘅時候咧係非常之軟嘅，軟泥泥，好似 OK 喎，即係軟膠嚟嘅，咁就應該唔會跌爛咁樣嗰啲嚟嘅。好嗱，咁就咧有綁住啲繃帶嘅手型啦，一對嘅放鬆嘅繃帶手型。好，咁另外就有一對咧，就應該可唔可以俾你揸下嘢嘅？呢個其實未必揸到嘢，就得個拇指啦，同埋嗰個食指可以擘大咗少少嘅啫。好啦，一對我哋都係戰鬥用嘅一對嘅繃帶嘅手型嚟嘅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係有最後嘅一對啦，一對咧就係拳頭嚟嘅，一對繃帶嘅拳頭啊，可以我嚟揼人啊，打人啊嘛。咁冇錯，佢係一個小拳王嚟嘅，話晒都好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嘅配件啦。就係一張凳，喂，嗰張凳咧，佢上色咧質感咧，其實我覺得喂幾好㗎喎。嗱，因為咧嗰啲鐵類似啲鐵啦、金屬嗰啲位咧，摸上手咧佢有啲甩甩突突嘅感覺，好似有啲磨砂感咧，咁摸上去咧好似好有質感啊。嗱，雖然咧成件咧都應該係膠嘅製作嚟嘅，但係個手感咧摸上去咧都係幾好嘅，好似一個真嘅一個金屬嘅經典嘅圓凳咁樣啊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亦都係當然啦，仲有一個藍色嘅拳手袍，哇！嗱，一件嘅長袍，嗱，衣服嚟講咧，絕對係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有一個 belt 啦，咁就係負責住去監收住一切。嗱，咁啊見到後邊咧有佢個名嘅係指吹像嘅一個嘅藍色嘅拳手嘅袍啊，咁就可以俾佢着住啦，同埋咧就可以俾張凳仔佢坐翻住啊嘛。好啦，嗱，咁最後嘅配件啦噃，咁都唔好話係配件嚟嘅，呢個限量版嘅內容咧就有一個墓碑嘅擺設啦，咁就係一個力石設之墓，大家都見到啊。嗱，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就唔算話非常之重嘅，咁但係咧作為一個咧故事入邊啦，都幾重要嘅一幕啦，其實都係一個大家可能會有即係可能會有感覺嚟講咧，咁啊所以特登咧做埋呢個力石設之墓俾我哋。嗱，咁就一個純粹都係一個擺件啦，當然冇任何嘅功能嘅，咁就擺喺度。不過咧，可能咧有啲人咧就唔中意有個墳墓喺屋企，係咪？咁對於我嚟講咧，絕對唔介意嘅。嗱，咁而家就將兩個嘅 A.B 嘅版本啦，即係001同埋002咧，就將佢哋可以重現翻啦。漫畫中入邊經典嘅兩幕嘅情形嘅，咁分別咧就係咧佢挨起咗喺個力石設之墓嗰度啦，咁同埋咧就係最終嘅時候咧，佢打完個拳賽之後咧，就係呢個咧燃燒晒佢最後嘅能量生命嘅時候嘅情形啦。嗱，咁今次咧，我覺得咧呢個叫做鐵拳浪子嘅一個 Action World 嘅一個1:12 Action Figure 咧，嗱，整體上嚟講咧，絕對係收貨之餘咧，覺得係絕對係驚喜又滿意嘅。嗱，因為咧作為一個新嘅品牌啦，咁加上咧以一個咧比較舊式嘅動漫畫嘅角色嚟出咧，嗱，因為就係唔算多人去會出，同埋呢個題材咧比較冷門啲啊。嗱，咁所以咧絕對係有驚喜嘅。咁加上咧佢一個新開發嘅一個素體咧，或者絕對嗰個整體上邊咧絕係滿意收貨嘅。嗱，咁啊淨係有少少嘅問題啦，咁就係咧一換嗰個手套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啦嗰個紅色嘅拳套位嗰度咧已經有少少適宜嘅情況發生嘅。嗱，咁就雖然暫時都係好輕微嘅，咁所以咧呢一個位咧可能係嗰啲色嘅用料啦，咁就可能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啦。咁希望咧廠商嗰度可以注意一下，改善一下咧，應該會更加之好嘅。好啦，嗱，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，咁希望啊你都中意個 Action World 嘅第一隻嘅一個 figure，冇錯，佢就係一個鐵拳浪子嘅指吹像啦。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